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粉絲豆卜雜丸燴白菜。呢個菜呢叫銀絲黃白，咁佢同旺菜呢就好相似嘅，佢係幾清甜嘅。咁另外有啲雜丸啦，有牛丸、貢丸、墨魚丸，咁你用咩丸都得嘅。呢個粉絲呢，我哋先用凍水浸佢15分鐘。呢隻手咧，點解要戴手套？因為個皮膚問題咧好嚴重。呢個菜咧要拍一塊薑，你中意俾少少蒜蓉都得嘅。落一片薑，炒一炒呢個白菜先。炒到呢個白菜軟身呢，我會加啲雞湯落去。呢個菜咧係一個湯餸嚟嘅，咁多啲湯咧，少啲湯咧，隨你中意。咁呢啲咧係熱水，俾埋我哋嘅雜丸落去。咁我一個人食就唔俾太多嘅湯啦。冚蓋煮佢2分鐘，加適量嘅鹽。咁嗰個雞湯有味嘅，鹽嘅份量呢唔好加太多。再加埋我哋嘅粉絲落去煮3分鐘。好烏龍啊！忘記咗放豆腐泡，咁呢個豆腐泡咧留返聽日食。